咩叫 friend 咪 friend 啲咯？咩意思啊？唔係啊，你話問你個 friend 其實佢係咪同佢自己嘅朋友唔 friend，所以寫嘢咁客氣啊嘛？係啊，咁咪寫得 friend 啲咯。咩叫寫得 friend？你本身唔 friend 又何來寫兩句就 friend 啲啊？我唔明。即係如果你明知道同佢係唔 friend，唔係去到咁 friend 嘅話，咁你仲用一個唔係咁 friend 嘅寫法，就係好客氣嘅話，咁出嚟就肯定係唔 friend 咯。咁比如寫得隨和啲嘅，或者係大家唔使咁客氣嘅話，咁咪可以拉近會 friend 啲咯。有冇着數啊？對你哋嚟講着數緊要啊嘛。着數係緊要嘅，即係有個問題就係點樣可以寫出嚟又唔虛偽又唔假，但係人哋又舒服，跟住之後又可以令到人哋感覺我同佢好 friend，又或者 friend 啲，我唔係好識。唔係，如果你問咗頭先咁多問題，你已經好假。我又真係假啲嘅，所以我咪話我唔識寫咯。我都係會選擇去同我呢個朋友一樣，佢會寫到好長咯。喂，寫到好長，同你諗住點樣去昆人有兩樣嘢。又唔係話昆人，只係我騙子級喎，而家係。又唔係騙子級，即係點樣可以即係客氣得嚟又禮貌，禮貌得嚟又 friend。啊，唔係，你嘅問題頭先你就係話想，即係唔明點解唔係太 friend 就可以寫到變 friend 啊？寫翻 friend 佢，我唔明咩叫寫翻 friend 佢同寫 friend 啲又唔同啊。OK，兩樣嘢嚟。你想要求係寫 friend 啲定係寫friend 佢咧？寫 friend 佢先啦咁樣。寫 friend 佢嘅話就係即係譬如倘若你感覺到同個朋友其實都係有少少距離嘅，咁如果你再用一個同佢寫嘢俾佢有距離嘅一個寫法嘅話，咁大家永遠都有距離。咁如果你內心打破咗佢覺得，我想 break the ice 喎，唔想同人咁大距離喎，咁你寫嘅時候不如隨和啲寫就係咁簡單。咁人哋可能就因為你嘅隨和而同你個隔膜會少咗咯，咁咪係寫 friend 咯。但係有個問題就係我人本來就唔隨和啊嘛。呢個先係問題，我就會變得好鬼假噶咯喎。我哋所以就要幫你研究咯。幫我研究個 plan 俾我去寫係咪？即係你想要 plan A 定 plan B 咯？我要 plan B personalize 係啦，我要個 plan B 寫好啲，令到人覺得我唔假得嚟，真係有心去照顧。嗱，第一我哋咧頭先一開始就冇假到嘅，你問個問題裏面冇包含個假喺度嘅，突然間一多咗個性格就係假嘅話咧，咁第一樣嘢要冇走假咧，我哋呢度就講唔到咁長噶啦，因為呢個係你本質嚟嘅。你本身嗰個底嘅話咧，就唔可以用幾個文字就可以拎得走噶嘛。咁睇嚟唔可以，即係你人衰嘅話咧，你就冇機會可以你兩三句講 friend 啲。OK，即係呢個方法唔啱啦。咁 OK，咁呢個方法唔啱你嘅話，但係你又想探討點樣可以唔 friend 但係寫 friend 啲啊？係啊。係啦，咁不如咁。第一樣嘢喺寫嘅時候，會唔會平時用開咩字就專登用啲第二啲字咯？你做唔做到？實做到㗎，咪做假去做寫就實做到。即係譬如你同佢係用開英文去溝通嘅，咁然後你又中又英，又中又英，集下咁出嚟就會 friend 啲啦。係啊，因為你已經唔係咁正經啦嘛。我貼地啲啊，咪件事好似好貼地啲。唔關貼唔貼地事啊，因為你本身如果係英文人嘅話，咁你寫中文又冇貼到地嘅；如果係中文人寫英文又冇貼到地，同貼地係冇關係嘅。所以我意思話，就係同你平時嘅唔同，咁佢睇落都會覺得，點解今次有啲唔同嘅時候，咁呢個可能亦都可以拉近咗距離，就係唔再係以前嗰隻有隔膜地去寫嘢，有隔膜地去傾偈咯。即係冇起降咁樣。原來你任何時候都係負面嘅，一係就起降啦，一係就假啦。咁不如，所以我哋先要探討呢個問題啫嘛。如果我係咁容易可以處理到呢個問題，我唔使問啦。我知，咁所以要解決你嘅問題咧，咁就唔係 plan A 定係 plan B 啦。咁我哋要由 A to Z 啦。A to Z